話說你將一粒大負荷嘅東呢，如果本身就擺咗喺一個 magnetic field 度呢，佢係會不停 undergo 一個 circular motion 嘅。咁一粒 charge 嘅 force，如果你 add on 佢呢，佢就會叫做 mv square over r 啦。咁呢條式你如果調翻轉睇，睇以前嗰啲 chapter 嘅時候 ，r 等於 mv over qb 係一條好 common 嘅式嚟嘅。佢就話俾你知咩呢？佢就話俾你知呢個呢，同你好多嘅一啲 concept 呢係冇乜對沖，即係 R 係 independent of 好多嘢嘅。咁然之後你就會明個 period 會係一個咁樣嘅一回事啊，因為 e pi over omega。咁 omega 係點樣嚟嘅呢？如果你記得 circular motion 呢 mv omega 其實就係等於 mv square over r 嘅。咁我哋係咁樣去揾翻個 omega 出嚟。咁你一搞掂呢一點嘅時候，其實你就會明咁佢永遠都有個 centripetal force 就係呢個magnetic force，咁令到佢可以咁樣去喐啦。咁呢，好簡單啦，聽落，但係另一個情況我要話俾你知就係有一個情況呢，就係有一粒嘢佢正進入一個 magnetic field，咁個情況又會係點呢？正進入呢，同即刻一放喺個 magnetic field 係好唔同嘅。正進入嘅時候，其實佢只係會經歷咗一個半圓嘅一個 circular motion 嘅啫。因為你擺咗喺度，佢就開始轉，但係其實佢點樣轉呢？都係轉唔到一個全圓嘅，因為你轉到嚟呢度都已經冇 magnetic field 啦，你一定要咁樣行嘅。OK， 明咗呢個 concept 嘅時候，跟住就會 fairly easy 啦。因為呢，你明咗嘅時候，咁其實只不過想話俾你知，行嘅係一條 semi-circular path 咯。咁最後一樣嘢，你會見到如果我哋成日都話嘅電場同磁場，如果一齊 interact 嘅時候，呢粒 charge 嘅效果會係點啊？咁高啲咪高啲，低啲咪低啲咯。即係高啲係飛上去上邊，低啲係飛落去下邊。當然啦，喺一個 equilibrium 嘅時候咁呢個就好 straightforward 啦。我哋就講緊啦 ，QE 呢係會等於呢個 QVB 而呢個 velocity 呢就應該呢要等於呢粒數。先至即係等於呢個 ratio of E to B 咁先至呢 keep 到一個 constant 嘅 velocity，in order 呢令到 FB 係等於 FE 嘅，因為FE 係 dependent on phi 啊嘛。咁呢度你就會明白一樣嘢，就係話如果個 phi 高得滯，即係個 E 高得滯佢就會黐咗落去下邊啦。如果個 phi 係低啲嘅，即係 current 唔夠勁咁個 magnetic field 係強啲，佢梗係飛去 magnetic field 個 force 指住嘅嗰一邊，都好易理解啫呢一點。OK， 咁你問我喂呢啲有咩用㗎？有咩咁緊要？其實呢，好緊要嘅嗰樣嘢就係因為呢for R 等於 mv over qb 呢個 m 呢係攞嚟 differentiate in 一啲 mass spectrometer 好有用嘅。你唔同嘅 isotopes 其實你有個atomic mass unit 都唔同嘅，即係講緊個mass number 咁其實正呢就係咁樣去 differentiate 翻一啲 isotope 出嚟。OK， 咁circular motion 喎呢一節。OK，circular motion in B field。咁我哋剩翻一忽講 Hall voltage 嘅啫，嗰個就係講 semiconductor 嘅。咁講埋呢一節。OK。